Before Odoo 啊，Before Odoo 其實就都幾痛苦嘅，因為當時用緊個 system 唔係咁啱啦，咁就好多嘢我哋 integrate 嘅時候咧係錯漏百出嘅。用咗 Odoo 之後咧，咁依家就可以真係好數字化去睇到自己嗰個月或者係嗰個 quarter 我哋賣緊咩為主啊。咁亦都可以出到一個 report。咁對於我哋 operation 上面嚟講咧，係慳翻好多時間。大家好，我叫阿 Todd 啦，咁係 Retro Fine Wines 嘅 founder。咁我哋公司喺2019年成立嘅，咁就到依家大概有萬幾支 storage 喺香港啦。咁我哋佔咗 over 90%咧，都係做 Burgundy 為主。咁同其他wine merchant 最大嘅分別就係佢哋好多時啲貨會喺外國啦，咁而我哋專注係做啲現貨喺香港嘅。我哋就 focus 喺 Burgundy 啦，咁譬如話我哋最 top seller 嘅就係呢啲 Grenache 啊、Bissau 啊，或者係 Amoruso 呢一類型嘅fine wine 為主嘅。咁而我哋服務嘅客戶大部分都係啲米芝蓮嘅餐廳啦、大嘅 retail group 啦，同埋好多 private collectors 為主嘅。咁同時我哋亦都提供咗一站式嘅投資啦，同埋一個 consultancy 嘅 service。基本上咧，我哋都係做一個 fine gin 同埋 fine 嘅 lifestyle 嘅 product 為主啊。我哋呢個行業咧，同一款酒起碼有30個 vintage， 講緊一款嘅喎。咁一個酒莊佢起碼有7-8款酒，然之後大家可以計一計條數。which is 我哋嗰個 item number 咧係非常之多嘅。咁再加上咧我哋好多酒莊嗰啲名咧係法文啦，一堆字啦。咁我哋係好需要一個 reliable 嘅 system， 俾我哋好容易 create 一個新嘅 item 啊。咁而好多系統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入 item 嘅過程咧就好痛苦嘅。咁對於我哋嚟講 Odoo 最好嘅地方咧，就係我好容易就開咗個新嘅 item。另外 accounting 嗰一方面咧，就可以好容易咁慳咗好多時間。Odoo 佢令到我好容易 check 嗰啲 payment， 即係我只要一收到錢我就會 mark 翻上去，咁然之後就會對翻我銀行嗰個 statement， 掟俾accounting 嗰邊就可以完成咗我每個月嘅賣數工作，咁就真係慳翻好多時間。我哋就好 rely on OneSearch 係做我哋嘅 marketing tools 嘅，你可以理解成一個 price.com 嘅 fine wine 版本。咁好多人買酒嘅都會上去search 下啲價錢啊 ，compare 下仲有邊啲地方有啊。咁而因為我哋嘅 system 係 lifetime 啊，咁就變相我哋同時賣完啲嘢，或者我新入咗一啲貨，咁就好容易、好快同埋係 real time 地將佢 upload 上去 OneSearch 上面。咁就變相大家喺揾貨嘅過程都 make sure 我真係會有件貨啊。咁同埋嗰個價錢係啱啦，所以非常之幫到手嘅。用咗 Odoo 之後咧，我哋因為隨住我哋條 team 嘅人數不停咁增加咧，我哋依家大概有4個 sales 啦，咁可以大家都好容易去將佢哋賣嘅嘢係即係 reflect 落去我個 system 嗰度啊，咁亦都可以出到一個 report， 就可以即係好數字化去睇到自己嗰個月或者係嗰個 quarter 我哋賣緊咩為主啊。例如我上個月做咗60幾單 sales order。我就可以好容易睇到嗰個 average price 啊，落咗啲咩 items 啊。咁對於我哋 operation 上面嚟講咧，係慳翻好多時間。